好，歡迎大家嚟到我的音樂啟程。咁我的音樂啟程咧，唔單止一個鋼琴課，亦都係一個咧帶上大家咧去愛上音樂啦，亦都係咧會聽懂音樂啦，更加可以用音樂咧去表達自己嘅。咁呢個課程咧，我哋會用到一啲嶄新嘅教學理念啦。首先咧，我哋咧係會用到 Smart Learning 同埋 Enjoy Music。咁點樣 Smart Learning 法咧？咁喺我哋嘅課程設計裏邊咧，我哋將音樂嘅元素咧一個個模組咁樣去表達出嚟，將原本一啲咧可能係比較人哋聽嚟比較複雜嘅一啲概念啊，我哋咧將佢淺化咗，令到你係可以咧循序漸進嚟吸收啦，更加可以咧化成自己嘅一種表達語言嘅方式啦。咁另外就係 Learn Music, Make Music。咁咧除咗我哋咧會學習唔同一啲名曲之外咧，我哋識彈呢啲音樂之外咧，我哋更加咧可以咧將我哋所學嘅一啲音樂知識咧嚟創作音樂，係 make music 嘅。咁第二啦，就係咧我哋成個課程嘅設計咧，我哋都會遵循住咧 from sound to notation 嘅呢個教學嘅教學法啦。咁其實例如Kodály 啊、Dalcroze 啊或者 Orff 咧，其實佢哋都會用呢個方法。點解咧？就係因為咧，我哋一開始咧最自然學習音樂嘅方式係通過聽覺，而唔係通過視覺。咁我哋亦都有研究顯示啦，如果一開始學習咧係通過五線譜去學咧，其實係會咧影響到我哋對音樂嗰個直覺嘅，而咧我哋會只係靠眼睛去學習音樂，而唔係通過耳仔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調翻轉，我哋先聽咗內化咗呢啲唔同嘅音樂元素啦，與此同時建立我哋音樂感。之後我哋學翻五線譜咧，就會咧事半功倍啦。而且咧係亦都唔會因為咧一開始因為可能唔識睇五線譜咧，而好早就放棄咗啦。係啦，咁而家可以拍到呢度先啦。